前天有三隻豬咯。前天有三隻豬咯，喺一隻大野狼見到三隻小豬咯，因為係乜嘢啊？從前有三隻豬啦，從前有三隻豬啦，跟住大野狼食咗佢哋食咗落肚咯。點解變咗咁樣嘅個古仔？從前有三隻豬啤，跟住大野狼即叫佢食咗落肚。跟住呢？佢就大野狼就孭翻出嚟，然後呢？你就落啲拉拉，跟住呢？佢話跟住做咩啊？大野狼趌起個 pat pat 啊！大野狼你會大野狼啊，爸爸？係啊，咁你係豬囉啊？你係咪豬囉啊？